今日我哋嚟到小丸子 Museum，呢次係我哋第二次嚟到呢個地方。上次嚟嘅時候係2019年，今次嚟有啲新嘅感覺，有啲新嘅事物。我哋從新橫濱乘搭子彈火車去到新富士站，揸咗半個鐘頭嘅車，先至去到小丸子嘅Museum。坐咗大概45分鐘嘅子彈火車，就嚟到新富士站啦。喺上子彈火車之前，有咁嘅一幕。大家睇到子彈火車鐵路職員清理路軌上嘅垃圾，其實遠處嘅火車都差唔多到㗎喇。其實佢哋都好勤力，留心睇住究竟路軌上邊有冇雜物，確保火車嘅安全。時間係星期日嘅中午，人唔算太多。我哋喺子彈火車上邊食咗我哋嘅午餐飯盒，嚟到小丸子博物館，呢度係靜岡嘅清水市。同2019年比較，個飯堂好似唔見咗，變咗賣紀念品嘅地方。可能係櫻花季節，有櫻花嘅擺設。如果冇記錯，呢一個金色嘅小丸子裝飾係全新嘅擺設，同埋個入口亦都翻新，同上次2019年嘅亦都有好大嘅分別，感覺係好新鮮。裏邊亦都好多新出嘅紀念品俾我哋選擇。仲記得上次嚟係冇呢一幅圖畫嘅。裏邊加添好多新鮮嘅事物俾我哋去欣賞，認識下小丸子一家。小丸子屋企裏邊嘅擺設亦都呈現喺我哋嘅眼前。佢哋嘅後院，佢哋返學時候嘅情況，比起我哋好多回憶。如果鍾意睇小丸子劇集嘅朋友，喺呢度亦都勾起好多劇中裏邊嘅回憶同埋人物。加上小丸子同班嘅同學，好惟肖惟妙嘅造型，老師加上班房，
其實呢啲台凳嘅擺設同我哋喺香港嘅中小學冇乜差異，亦都想起我哋當年讀書嘅情況，課室同我哋當年喺香港都差唔多啦。爺爺間房好似細咗啲喎，小丸子間房依然係咁凌亂。亦都發現到原作者嘅小丸子手稿，好有心機嘅筆畫。全部都係花牆咁樣。有細小嘅神社。再嚟睇睇呢個，我諗唔係真金嘅。亦都加雜咗小丸子新鮮嘅事物。小丸子發夢啦！今日出邊落着大雨，最好係喺室內參觀，避下雨，避下凍。永澤同學火燭嘅時候嘅景象。之後我哋去咗一間好細小嘅咖啡室，唔相信一間細屋裏邊係一間 coffee shop， 買咗一杯咖啡，見到天雨路滑，我哋都唔係留咗好耐。呢度係清水市嘅街道。天氣相當凍，亦都唔留得太耐啦。眼前嘅咖啡店亦都冇開門。趁機我哋去咗洗衣鋪，洗乾淨前幾日嘅衣服，準備我哋未來下幾日嘅旅程有乾淨衫着啦。回顧一下小丸子一家，再見。